哇，冬瓜同埋瘦肉咁樣做出嚟啊，真係超正㗎！天時熱啦，就係中意食啲清淡啲嘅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清淡又好味嘅一道家常菜。咁樣做出嚟，冬瓜軟腍入口即化，而且非常之鮮甜。個肉片啊又非常之嫩滑，而且食起嚟啊基本冇咩腥味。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先提前準備1斤左右嘅新鮮嘅冬瓜。夏熱天時呢個冬瓜喺餐台啊都係比較常見嘅，因為冬瓜咧係比較清熱解暑同埋去濕嘅，所以夏熱天時我哋要盡量多食啲冬瓜，對人體啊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將冬瓜買返嚟之後，先將佢處理下，將佢嘅瓜皮啦切咗佢唔要。呢個冬瓜如果係煲湯嘅話，我哋就留低呢個瓜皮，但係如果做其他菜嘅話，我哋就將呢個瓜皮去咗佢就可以㗎喇。我哋將個瓜皮去乾淨之後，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將佢先對半切開，1分為2，然之後再將佢再次嘅切開，切成細嚿。下一步再將中間嘅呢個瓜囊切咗佢唔要，將個瓜囊切咗之後，我哋再將佢改刀切成薄片。但係唔需要切得太薄嘅，稍微厚啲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嘅厚度就 OK 噶啦。不過我哋喺切嗰陣時一定要注意，要將佢切得厚薄均勻啲，咁樣先可以保證喺後續嘅烹飪過程之中，每一片都能夠均勻嘅成熟。我哋將個冬瓜切好咗之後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 OK 噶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先將佢裝起嚟。我哋先將呢個冬瓜先攤開鋪平，然之後備用。下一步我哋準備啲其他嘅材料，先準備生薑1塊。我哋先將佢改刀切成薄片啦，然之後再將佢改刀切成薑絲，唔使切得太細嘅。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先將佢裝起嚟。下一步再準備少許嘅蔥白，將佢切成1公分左右嘅小段就可以。然之後同埋呢個薑絲裝埋一齊備用。剩低嘅呢個蔥葉我哋將佢直接嘅改刀切成蔥花就 OK 嘅啦。將蔥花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先將佢裝起嚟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準備適量嘅新鮮嘅豬肉。我今日用嘅呢個係梅頭肉嚟嘅，或者用其他嘅部位啦都係可以嘅。我哋先將佢改刀切成細嚿啦。然之後我哋再將佢改刀切成薄片。梅花肉呢個部位啦，肥瘦相間嘅，而且食起嚟非常之香嫩嘅。因為我比較中意食呢個部位啦，所以我平時出街市路過嘅話，基本上都會買翻呢個部位嘅。有冇人同我一樣比較中意食呢個部位㗎？我哋將佢全部改刀切好晒之後，跟住啦，先將佢裝起嚟。下一步進行調味，先加入少許嘅蠔油啦，跟住我哋再添加適量嘅食鹽，然之後再俾少少嘅雞粉同埋少許嘅白糖提鮮，跟住再添加1時間嘅生抽，然之後再添加少許嘅料酒去腥增香。調咗味之後啦，我哋先將佢攞手嚟撈勻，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同埋呢個肉片充分嘅炸勻。我哋將個調料先撈勻咗之後，跟住啦再添加少許嘅生粉入嚟，添加少許嘅生粉啦，咁樣個肉片食起嚟會更加之嫩滑啲嘅。然後我哋再繼續嘅將佢攞手嚟撈勻，等個肉片啦包裹住一層薄薄地嘅生粉就可以噶啦。將佢再次嘅撈勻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再添加少許嘅油進行封油。經過咁樣嘅處理過後，呢個肉片會更加之香嫩多汁啲嘅。然後我哋再繼續嘅將佢簡單嘅撈幾下，將佢撈勻咗之後就 OK 嘅啦。就係咁啦，呢個肉片嘅醃製啦，到呢度我哋就處理好啦。跟住我哋再將醃製好嘅肉片啦擺喺冬瓜嘅上面，將佢均勻嘅鋪平啦，將佢攤開，等佢可以均勻嘅受熱同埋成熟。蒸嘢嗰陣時唔好堆埋一齊，咁樣就熟得唔均勻嘅。
跟住我哋就將呢個薑絲同埋葱段加埋入嚟就 OK 噶啦。下一步我哋開始起鑊燒水，將佢放入鑊頭入邊，然後冚翻蓋，開大火蒸佢大概8分鐘左右。冬瓜都係比較容易蒸腍嘅，唔使怕，基本上8分鐘就足夠晒噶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將佢蒸8分鐘左右，然之後打開蓋。呢個時候嘅冬瓜同埋肉片啦，基本上都係熟透噶啦。跟住我哋先將佢攞出嚟，然之後再喺面頭加少少嘅葱花就 OK 嘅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道非常之清淡啦，但係又非常之好食嘅冬瓜蒸肉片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咁樣做出嚟呢個冬瓜啦，食嚟非常之軟腍又鮮甜，而且入口即化，而且嗰個肉片真係非常之香嫩㗎。呢道菜係非常之簡單嘅。我哋最緊要係肉片嘅醃製啦，點樣醃製出嚟鮮嫩滑，而且食起嚟仲唔腥。總之啦，雖然呢道菜係比較清淡啲，但係食起嚟真係非常之好味㗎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道菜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花毛呗？點毛？还有牛奶海參毛，海參毛啊！你有海參毛？俾大阿叔姨啦喂，天天，阿叔姨咬啖啦好冇？阿叔姨咬啖，好冇？打叔姨咬啖女，咬啖你女咧，等我啊！新味嘅咬蛋啊！可以天跟那個姐姐的。